唔該，姐姐。唉，唔該。哎。等咗唔知幾耐先開門俾我，唔知咩事，我以為佢唔識開門，黐線。諗住佢如果壞車，我哋開門俾我試。我幾啱放學。冇完課。大圍個大車就入。對面嗰間。哦，五肉。係。有幾有大車。放快。嚟緊考試啦。放完個元年又考咯，3年。想入邊間？咁科技大學定理工大學？因為幾科都睇中咗，唔知揀邊個。咁你成績應該好好一次喎。八大入邊你都揀呢啲。讀邊科啊？咁設計與應用科技科、電腦。APL 即係出邊嗰應用學習堂啦，同埋 M2， 我啱啱補課補 M2。咁你都幾多元化？係啊。冇問題啊，分手到任你揀。係啊。你哋嗰間學校咪都係每個科都唔同學仔？有機會係㗎。係㗎嘛？係有機會係。咁㗎嘛。我哋中英數都分晒組嘅，因為高中咧選修科都係自己揀科。佢會係可能呢個 grade 嘅同學同翻呢個 grade 嘅。未必咯，但係初中可能會咯。好似係咁喎。初中可能咁分，但係高中就未必啦。高中可能跟科分，但係中英數就真係跟成績排嘅。喂，咁其實你讀書咁叻，有咩巧妙啊？咩？簡稱內卷。內卷。但係好多人做功課都係一個問題，你就會操卷咁，對好多人嚟講，你做到呢樣嘢。入大學嗰啲都係買試卷自己做啫嘛。我話唔夠錢買試卷，但係我日日操數嗰啲咯。反而最有信心係英文。呢樣嘢係你嘅強項，即係講係好。錯啦，數學先係強項，但係不過反而冇咁多信心。英文最有信心，唔知點解。係啊。咁你應該冇一科係對你嚟講要難。O K 啊，好，拜拜。你落咗先。唔好意思啊。唔好咁講。哎呀。唔好意思。RX 723